如果你以為武則天係想做皇帝，咁你已經跌咗入歷史嘅陷阱。權力唔會講感情，呢度係權力現場。教科書話俾我哋知，佢殘忍，佢奪權，佢篡位。但好少人會問，一個早就喺權力中心嘅人，點解仲要冒天下之大不韙去坐嗰張龍椅？佢真係咁缺嗰個位，或者佢要嘅從來都唔係皇位。喺唐高宗時期，理智身體每況愈下，佢垂簾聽政，佢決定官員升降，佢掌握軍政命脈，權力早就喺手。咁問題就嚟啦，當一個人已經擁有實權，佢仲使唔使要一個名義上嘅皇位呢？如果佢只係貪戀權力，完全可以繼續匿喺帷幕後面，安全、穩定，冇必要承擔稱帝嘅風險。但佢冇，好多人以為佢嘅敵人係男人，其實唔係。佢真正對抗嘅係門閥制度，係嗰啲世代壟斷官位嘅時序。喺嗰個時代，出身決定一切，血統比能力重要。佢開始提拔學門，擴大科舉，削弱舊貴族勢力。呢個唔係普通嘅政治鬥爭，係拆緊整個權力結構。佢唔係要坐上龍椅，佢係要權力唔再只屬於某一群人。呢一步比稱帝更危險。如果佢只係想操控朝政，咁樣太后嘅身份已經足夠。但佢選擇改國號，佢創造新字趙，佢喺度做一件更大嘅事，合法化自己，唔係實際控制，而係名正言順。因為只要佢唔係皇帝，佢就永遠只係代理人。只要佢冇稱帝，歷史隨時可以將佢抹走。佢唔係喺度追求權力嘅快感，佢係爭緊一個答案。佢知道佢唔可以輸，如果佢衰咗，後世就只會覺得女人真係唔應該乾淨。如果佢倒下，所有嘗試改變規則嘅人都會被嘲笑，所以佢一定要贏，一定要用皇帝嘅身份塞住天下所有人嘅口。佢坐上龍椅嗰一刻，唔係狂喜，而係冷靜，因為嗰個唔係終點，只係證明佢有資格。我哋今日睇返轉頭，仍然都會爭論佢嘅手段，但真正值得思考嘅唔係佢狠唔狠，而係喺一個規則只屬於男人嘅世界入面，佢用乜嘢方式令自己被承認。武則天真正想要嘅唔係皇位，係要令天下承認佢唔係男人，亦都可以成為皇帝。呢度係權力現場。如果你鍾意呢類影片，記得訂閱、分享、讚好、留言。我哋下一個現場見。